Hello，大家你哋好。最近好多朋友話我好勤力喎。咦，我有咩咁勤力啊？原來咧佢就見到呢兩個公仔出現，咁佢以為咧我哋係用 AI 或者後邊係另外有人配音嘅咁樣。咁其實唔係嘅。咁咩叫唔係咧？咁而家咧我哋就示範一次俾你睇。好啦，恐龍仔，我哋嚟啦喎！你哋好。我係恐龍仔耶！好啦，咁你哋睇下頭先咧，阿恐龍仔講嘢嘅時候咧，我個口咧係喐嘅。咁我哋到蘭蘭表演啦。大家好，我係蘭蘭，好高興認識大家。你哋睇下，剛才蘭蘭嘅配音係由我負責嘅，咁我個口咧盡量都係唔開㗎。咁好啦，咁兩個嗰個分別大家都睇到啦。我呢一個表演咧，我個口咧係會開嘅。蘭蘭個表演咧，個口係唔開嘅。咁阿蘭蘭個表演咧，嗰個表演者咧，個人咧嗰個口唔開咧，咁因為佢係用丹田發音嘅。咁而我哋布偶表演嘅話咧，就冇乜所謂啦，因為我個口型係開㗎嘛。咁咯。咁我哋呢個咧就叫做腹語。喺腹語表演嘅過程中咧，我哋好着重腹語精靈，即係蘭蘭啦嘅口型嘅。加油蘭蘭，麻煩你再示範一次。大家好，我係蘭蘭，因為我成日做嘢都覺得好難好難。好啦，咁頭先大家有冇留意咧？腹語精靈咧，佢個口咧係合開合開。咁我哋布偶呢邊又冇乜所謂啦，純粹就係開口開口開口咁樣咯。咁點解腹語精靈係合開合開咧？其實你留意下咧，你自己講説話嘅時候咧，都係合開個口咁樣嘅。咁我哋係初學者啦，希望未來有更多嘅進步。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咁如果中意嘅就俾個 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分享下。咁撳埋小鈴鐺就係最好啦。好，我哋